好，呢個而家嚟到觀塘裕民坊1樓。係啦，呢間係美心烘焙所啊，即係高級美心啦，即係睇下啲餅先，布甸麵包、千層花花塔、軟心芝士撻、西米布甸，好，係喎，跟住有間華裕結。然後咧，呢度冇嘢喎，呢度有間東海堂皇朝上品，又係啲海味嗰啲啦，係。嗱，呢度好搞笑喎！呢度可以搭巴士喎，呢度有可以，其實呢度望出去就可以搭101號 X 巴士嘅。咁呢度望出去其實係一個巴士站嚟嘅，喺個商場入邊嘅巴士站。咁呢個商場其實咧係圍住個巴士站起嘅。咁呢度有個魚人參，同埋有個兆香園咯。係啦，哇，對到正喎呢度。譬如你去樂華，係對到正喺呢度排隊等啊，哇，幾舒服，幾方便。跟住有醫務所，好，跟住落嚟行翻出嚟，而家都係喺裕民坊嘅1樓。原來上有美國冒險樂園。咁跟住經過就見到間寶藏折頭店，哇！好睇喎啲嘢。睇下先。折頭店有啲酒，哇！喺葡萄果酒咁大支，20蚊支啊！荔枝果酒、柚子果酒，咁大支有排飲。台灣啤酒7蚊支，好抵喎！7蚊支真係抵。台灣啤酒。有啲黃皮仙露，簡體字喎。跟住咧，跟住有啲護膚品啦。跟住呢度有間 OP Beauty， 都係化妝品、護膚用品。又係啊！呢度有個巴士站。呢個去17號嘅何文田愛民村，跟住有啲花檔啦。裕民利啊，呢度有啲時裝店。好，跟住有間快圖美。
埋中醫診所，跟住有啲護膚品啦。呢邊都係中西藥房。呢度又係巴士站咯。閘門關閉中，請小心閘門。The gate is closing. Please mind the gate. 呢個有架餃店牛雜小食，跟住有間6000零食，有啲電送公司啊。地產公司啦，同埋非法佬。跟住仲有間觀塘家私，應該訂做家私嗰啲鋪頭。跟住有間配眼鏡嘅熒幕。有啲玩具店冇開喎，未開喎。跟住有個雞仔餅大王，時裝店，啲兒童衫，跟住有啲小鋪都未開。好，有間 HKTV 喎，差唔多行晒啦。好嘢喎！好，樓下仲有間玩具鋪。哇，咁大隻高達！入去睇下先。好大喎！呢間模型鋪，哇，好專業！而家仲有人睇模型，有朋友買。斗气、戰鬥力、英雄能量是重要的關鍵。好，下邊咯。好，而家嚟到裕民坊2樓，今日一間時尚便當，應該係食台灣嘢嘅。台灣。台式便當嘢，跟住有間潮觀城，即係飲潮州飲茶啦。潮州魯迅係啊，跟住2樓呢度有一間餐廳喎，咁靚嘅 French Toast。係啊，好靚喎！煙啊，呢間叫做煙，好靚喎呢間。自選意粉。係啊，因為好靚。嗱，你睇下呢邊有個 Happy Birthday 座椅喎，同埋有啲。係啊，有啲外國，好似外國嘅地方一樣喎。
呢邊啊。哦，呢間接咗，之前好似有一間餐廳喺度。好，跟住仲有咩咧？呢邊仲有一間喎，呢度未開。At Coffee 呢度寫住。Black coffee 飲咖啡嘅，啱啱飲完咖啡。好，今日嚟到裕民坊3樓平台餐廳地帶。咁呢度暫時冇乜人，不過個公園都幾靚。飲茶。呢啲未到食飯，哦，原來好多老人家喺度坐。吹下風。德美啊，壽司，壽司啊，呢間係咩 ？Petal 有下午茶，唔係有。午餐，佐東都好似有呢間佐東。12味，哦12，哦明。辣嘢，食辣嘢嘅呢間係12味。美海檔 FCK 呢個打邊爐，哇！打邊爐，仲有夜晚可能有咧，佢好細間啫嘛。咁呢度天橋咧就可以通過去觀月華峰，係啦。